醫生點解要喺嚟月經嘅時候做陰道 B 超促排卵啊？好尷尬，我都好抗拒喎。我哋醫生一般咧習慣喺啱啱嚟月經出血嘅時候咧，去幫你哋促排卵。呢個時候咧，好多美女咧都會覺得咧，搞到到處都係晒血，到處都好邋遢，覺得好唔好意思。咁點解我哋醫生唔嫌邋遢都要喺呢個時候促排卵呢？咁係因為喺大多數情況之下，呢個係促排卵嘅最佳時機。首先咧，我哋睇睇下邊呢個圖，喺啱啱嚟月經嘅時候咧，呢個時候卵泡嚟入邊嘅豆卵泡咧係仲未分化嘅，佢個大小係比較均匀。呢個時候咧，佢對藥物嘅敏感性係比較一致嘅。呢個時候用藥可以盡可能咁樣令更多嘅卵子同步發育，從而取到更多嘅卵子。如果你喺月經乾淨之後促排卵，你體內個卵泡就會開始分化，卵泡就會大小不均，比較嚴重。咁樣可以令本身可以用嘅卵子數大大咁樣打折扣，骨折都有可能，從而降低到試管嘅成功率。所以咧喺經期可以用藥，係為咗獲得更多嘅卵子，提高成功率。只要我哋做好防感染嘅措施就可以啦。點個讚，下一次我哋嚟討論一下，究竟促排卵取卵會唔會導致卵巢早衰？